就係遊步園紫心車啦，我哋而家去遊步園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大餐啦。呢個 Trender 咧就係其中呢個包咧就係 Trender 嘅名物嚟。食個 yogurt 先啊！甜甜地有芥辣味嘅玉子蛋，玉子蛋。到喺呢度咧就係遊步園啦，呢個咧就係車站嗰後面。好啦，跟住呢個就好著名嘅芝士蛋糕鋪，下咗我哋。入邊咧係好濕潤嘅，出邊咧係烤好咗嘅芝士蛋糕。咁呢個真係好靚。比一般嘅布甸咧係水一啲。好靚。茶味超濃啊！呢個，超濃啊！呢個抹茶味，蛋糕質咁嘅冬甩，嚟到呢度我覺得食咗好多。呢個都係一個比一個好食啊！點算？呢間就係我哋嘅旅館啦。係。就係浴衣啦。這邊的話，浴衣可以做選擇，可以選擇喜歡的花色。哦，我得㗎。Slowly. Roof is brown. Yes. YouTuber. 哇，好靚嘅景啊！呢度就係九州啦。九州都係比較鄉村嘅地方。
㗎喺嗰度。喺金輪湖度俾我哋落一落。有少少落雨喎，好似有間球星。有啲 goose 喺嗰度。翻嚟啦，我哋 good， 辛苦佢啦，辛苦晒。咁咧，而家我哋就喺我哋間房度食呢個嘅壽喜燒啦，我哋就等緊佢咧嚟幫我哋煮啦。喺呢個無花果沙律啦，佢就係配呢一個嘅芝麻汁嘅。呢個係烏茶，黏黏地口。其實佢都好快喎，嗬。有沾咗蛋汁嘅牛肉觀眾朋友們，看看這個沾了蛋漿的牛肉。入口即溶嘅牛，你哋試過未啊？哇！呢個同平時喺超市惠康買嗰啲一包特價嗰啲簡直唔一樣。你知唔知佢腍嘅程度係可以去到邊度？佢油脂個比例簡直係 perfect。唔係，我覺得好甜。很多食物。對，所以我哋食完嘢之後呢，佢哋就幫我哋鋪咗床喺壽司食飯嗰個位置。好啦，咁我哋聽日再見，因為實在太飽啦。